Hello，大家好。咁上一個星期咧，咁其實就介紹咗咧，就係點樣用呢一個嘅玫瑰軟膏啦，去做一啲咧可以幫到自己手仔啊、腳仔啊嘅嘢，或者媽媽嘅主婦手啦，或者係老公嘅一啲比較厚嘅腳皮啦，又或者我哋自己着高踭鞋着得耐啊，啲腳咧比較粗糙啊嗰啲咁嘅問題嘅。咁今日咧我就想介紹翻呢一啲精油嘅產品啦，咁樣咁就上次就介紹點樣 DIY 啦，今次就直情一支支油咁樣講啦。咁咧其實咧就係應該咁樣嘅。呢一個基本入門嗰個高級入門套裝入邊咧，咁其實咧就有11支油㗎。咁樣咁咧，今日我就講其中一支，咁咧就係一支複方精油嚟嘅。咁因為有啲單方精油，譬如檸檬啊、薰衣草啊、乳香啊、薄荷啊、虎貝巴呢啲咧，咁其實一啲單方油嘅話咧，咁咧就遲啲當溝嘢嘅時候咧，我就再慢慢講啦。咁今日想講呢一支咧就叫做 Purification 淨化精油。係啦，咁 purification 咧淨化精油咧，其實對我嚟講咧，佢嘅作用主要有兩個嘅咁樣，咁就第一個咧就係愛嚟淨化，咁就淨化空氣啦。咁第二個咧就係愛嚟做驅蟲嘅咁樣。咁我首先咧就講翻佢成分先。咁 purification 嘅成分咧就係有呢一個嘅 lemongrass 啦、檸檬草，有呢個 rosemary 迷迭香，咁就另外 tea tree 啦、茶樹、myrtle 香桃木，咁 citronella 香茅同埋 lavender 醒目薰衣草嘅。咁咧，我哋平時咧點樣去做淨化咧？咁就其實都係簡單一啲 DIY 嘅嘢嚟嘅，咁就唔使溝其他嘢㗎啦。咁就主要咧都係一支油。咁有時咧我哋會需要用到水啦。咁有啲人咧，譬如有要求啲嘅，咁就覺得水可能都唔係咁好，就用 witch hazel 咁樣。咁就 witch hazel 咧就唔係 Young Living 嘅產品嚟嘅。咁我都係喺 iHerbs 買嘅啫。咁一啲健康產品嘅鋪頭咧應該都會有嘅。咁如果 iHerbs 買嘅話咧，咁就大概係75蚊度港紙一支度啦咯。咁就呢度係大概有355ml 嘅，咁其實都 OK 抵用㗎咁樣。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我就用水嘅啫，咁就做一個 purification spray，咁就咧就一支咁樣，大概呢個樽仔大概80至100ml度啦，咁我就滴3至5滴嘅 purification 精油落去，咁滴完之後咧，咁你跟住熬勻佢。熬勻佢咧就喺你想做一啲空氣淨化嘅地方你就噴得㗎啦。咁佢可以取代到一啲咩咧？就取代到我哋平時咧會有時喺超級市場啦或者百貨公司買嘅一啲嘅空氣清新劑咁樣。咁就或者咧，另外咧我最常用嘅咧就有時我煮飯啦，煮完飯之後咧，咁譬如煮一啲重味嘅嘢啊，譬如咖喱啊，又或者炒蟹啊，又或者係一啲比較濃味嘅嘢啦。煮完之後咧個廚房咧抽油煙機抽極啦，都仲有一陣好大嘅味㗎嘛。咁樣咁我咧就通常洗晒碗之後咧，我咧就會噴啦，係咁喺度噴，咁啊噴幾個 pump，咁然後咧就閂埋個廚房門，咁跟住咧你隔15至20分鐘開翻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咧個廚房嗰陣煮嘢食嘅味咧其實抽咗好多㗎啦，咁就就算我有時開埋空氣清新機咧，咁都未必會有呢一個咁勁嘅效果嘅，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啦。咁另外一樣咧就係焗爐啦，咁有時我哋焗爐咧。咁我哋焗完麵包啊，或者焗完一啲肉類啊，咁樣嘅話咧，個焗爐咧會有好大陣嘅肉味，咁成間屋咧有時咧都會充斥住咧嗰陣好濃烈嘅一個嘅煮嘢食嘅味嘅咁樣。咁咧我咧都係會咧等個焗爐攤凍咗之後，咁然後咧我咧就會再噴喺個焗爐度噴1至2噴嘅 purification spray， 咁跟住咧咁咧隔咗大概都係15至20分鐘度咧，你會發覺個焗爐咧其實咧就已經冇咗嗰陣味㗎啦。因為就算有時咧我哋抹完啦咁樣，即係煮完之後啦，抹完之後個焗爐咧都仲有一陣味嘅。咁但係用呢個 purification spray 噴完之後咧，嗰陣味咧好快就會散咯。咁另外咧最比較大家都擔心嘅咧就係屋企嘅家私啦。咁譬如好似我哋早2年啦入伙嘅時候咧，咁屋企好多木嘅家私，咁咧難免咧一定係會有甲醛氣味嘅。咁嗰陣時咧我咧都買咗好多嗰啲嘅叫做活性炭，咁咧我嚟吸甲醛嘅味嘅，咁啊擺到全部櫃咧入邊都有10包8包，每一格都有10包8包。咁但係咧吸咗好多個月咧，其實都仲有嗰陣味嘅。咁跟住後尾咧我就用 purification 啦。咁但係咧我就並不是只是用呢個 purification spray 啦，你可以咧就係開起咗呢 purification 或者將呢個 purification spray 咧倒落去一個布嗰度抹嗰個櫃啦。咁另外一方面咧，我亦都係介紹大家用咧呢一啲。咁咧一個咧就係櫸木，一個咧就係胡桃木咁樣。咁就呢兩個我都試過嘅。咁我就覺得咧櫸木咧個效果係好啲㗎。咁點樣用咧？就係呢啲木嘅話咧買咗翻嚟之後咧，咁就你可以咧
滴3至5滴嘅 purification 精油落去，滴咗之後咧，咁跟住咧嗰個精油咧就會喺呢度咁樣咧就滲透落去個木嗰度㗎啦。咁成個木咧就會散發出一陣 purification 嘅香味嘅咁樣。咁咧就因為佢有吸味嘅效果啦，咁咧我咧就會咧將佢擺喺嗰啲新嘅家私，又或者咧係好重味道嘅家私嗰度。又夠鐘啦，熄咗先。係啦，咁就擺咗喺一啲好重味道嘅新家私嗰度，又或者係一啲譬如你新裝修完啊咁樣嗰啲櫃入邊咧，你一打開有時嗰陣味咧係勁到係刺眼噶嘛，咁啊擺咗喺嗰啲櫃入邊，咁咧跟住佢咧就可以幫你吸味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係新家私啊，又或者係一啲啱啱裝修完嘅屋咧，你就唔好話 expect 佢又係15-20分鐘咯，咁可能都需要長少少時間，所以我就長擺嘅。咁呢個咁就擺譬如一個大概我諗我哋呢度個櫃啊，大概係三尺打橫。跟住尺半打直，深又係尺半。假設係咁樣嘅話咧，咁我就擺兩嚿咯，咁樣每一格都擺兩嚿咁樣，咁就會吸得快啲咯。咁佢除咗吸味之外咧，另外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因為你見到佢成分咧，其實係有檸檬香茅啦，有香茅啦，有呢一個嘅茶樹啦咁樣。咁呢啲咧都係一啲蟲咧都比較驚嘅一啲嘅氣味嚟嘅。咁所以咧佢亦都有驅蟲嘅效果。於是乎咧，我呢一個咧其實咧就已經咧可以擺埋喺個衣櫃嗰度，咁亦都可以咧幫我咧做到呢一個嘅臭丸啊，或者係一啲防蟲餅啊嘅作用啦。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啦，臭丸同防蟲餅咧，咁其實咧都係一啲化學合成嘢嚟嘅，咁樣咁。個成分咧，始終咧你聞得多咧，對於小朋友啊嘅發展啊，或者對於寵物咧，其實都唔係咁好嘅咁樣。咁於是乎咧，咁我就慢慢咧，其實我以前咧都係一個臭丸控嚟嘅，我好中意買臭丸嘅。咁但係咧，自從我用咗呢一個之後，我發覺咦真係 work 喎。咁跟住咧，我就已經慢慢淡晒，用晒我之前買剩落嗰啲臭丸之後咧，其實我就衣櫃入邊咧，其實我每一個衣櫃入邊咧，因為我真係好驚啲衫有蟲嘅，咁我每一格衣櫃入邊咧，其實我都有4嚿木咁樣咯。咁嗰啲衣櫃掛嗰啲咧，咁我都係擺4嚿木咁樣。咁如果係櫃桶嗰啲咧，都起碼至少，譬如一個咁大型嘅櫃桶咧，我至少會擺1至2嚿木咁樣咯，咁樣。咁嘅話咧，咁就都係滴3至5滴啦。咁係咪滴完之後咁點咧？使唔使 refill 咧？咁咧呢個咧通常你到咗大概3至4星期咧，你就會發覺個味係淡咗嘅，好明顯係淡咗嘅。我哋可能好似冇乜味喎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就覺得咧其實咧呢個味咧，就算我哋自己人類係聞唔到咧，咁但係因為啲昆蟲第一好細啦，第二咧佢哋嗅覺好靈敏嘅，咁變咗咧佢哋咧可能咧少少味咧對佢哋嚟講都好有作用嘅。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咧啲朋友咧都係1至2個月咧就再 refill 一次咯。咁就如果你覺得你真係好淡啦，咁你咪滴3滴落去咯，咁樣。咁咯，咁就 keep 住咁樣擺晒落去，咁就 refill 晒 replace 晒我所有依家用緊嘅臭丸啊、防蟲餅㗎啦。咁亦都可以令到我，譬如我啲衫啊換季攞出嚟嘅時候咧，唔會再俾啲同事啊咁樣成日話，哇 Hanis 你好大陣臭丸味喎咁樣。咁因為我依家咧身上面嘅咧就係 purification 嘅味啦，只係聽到咧，譬如啲同事就話，喂你好大陣香薰味喎，咁係咩味啊咁樣咯。咁另外咧就係鞋櫃都係啦，因為鞋櫃都好大陣味㗎嘛，咁樣咁所以鞋櫃咧我哋都係一層都會擺一個咯。咁譬如我鞋櫃有6格嘅咁樣，咁我就每格擺一個。如果你覺得都唔需要咁多，都唔係咁臭啫，咁你可以擺少啲咯。咁如果你覺得個味道都好濃啊個鞋櫃咁樣，咁你咪擺多啲咯。咁尤其是有時啲男仔啊咁樣打波啊咁樣，可能咧啲味道比較濃啲啊，咁就會擺多啲咯。咁樣咁就至於呢啲會唔會好貴咧？咁其實咧，哇真係抵過買臭丸好多。平時咧我每一季咧買臭丸咧，我都買咧至少400-500蚊嘅咁樣，咁就我都唔係買啲好貴嗰啲㗎啦。咁嗰邊盡量買啲平啲。咁但係咧我呢度我啱啱喺淘寶訂翻嚟啦，呢度有12嚿嘅擴香木咁樣，咁就其實咧圍起呢一袋咧12嚿擴香木咧都係110蚊咯。咁就再加翻你預翻10零20蚊嘅運費啦，視乎你揾邊個運啦。咁佢今次送俾我仲好好添，有個獨立包裝一袋咁樣，呢度1嚿擴香木咯。咁咧，除咗擴香木之外咧，咁其實咧都仲有一啲用途嘅。咁就係咧，譬如咧，我哋垃圾桶嗰啲啦，咁個垃圾桶都好臭噶嘛，咁樣咁有時廁所你唔會擺擴香木啦，咁一陣間嚿木發毛啊，或者唔知點樣濕咗咁樣啦。咁我哋咧就會用一啲咧海綿貼啦，咁樣譬如呢啲12蚊店咧。
一 pack 咧12蚊有好多嘅，有咁多嘅，咁就真係好鬼抵用嘅。咁我哋點樣用咧？就係佢咧，其實佢表面咧係一啲海綿咁樣嘅質地嘅嘢，總之係索水啦。咁佢個底咧其實就係貼紙嚟嘅。咁你搣咗出嚟之後咧，你就可以黐落去一啲 surface 嗰度，咁樣黐住咗，咁樣。咁咧我哋咧就係愛嚟黐垃圾桶啦，或者係一啲咧成日會好容易會有臭味嘅地方。咁你就開嗰個 purification，然後滴幾滴落去咯，咁然後咧就將呢個貼咧貼喺垃圾桶，一係就貼喺個底度，如果有蓋嘅話就貼喺個蓋度。咁你貼喺個蓋度咧，你每次開蓋抌垃圾嘅時候咧，你就唔會俾嗰陣垃圾味咧，好大陣味啊咁樣，而係你一開蓋嘅時候你就聞到咧個 purification 嘅香味咁樣咯。咁呢個咧亦都係 purification 另外一個用法嚟嘅咁樣。咁主要咧就所以 purification 咧對我嚟講咧，我主要都會用喺啲防蟲啊、空氣清新啊咁樣嘅地方咯，咁樣。咁希望呢啲資料可以幫到大家啦。咁今次好似都差唔多10分鐘或者多少少。咁我都會盡量簡短，但係有時講得太快啦，我又驚大家吸收唔到。咁如果有啲咩 feedback，你哋可以話翻俾我聽㗎。拜拜。